琴日晏晝嘅時間啦，我就喺大埔去一個就嚟結業嘅藥材鋪嗰度咧，咁就影緊一啲嘢啦。咁其實本身我都差不多影完，準備走噶啦。咁就老細咧就同我傾偈啦，咁傾咗一陣之後咧，真係到準備走啦。咁啊，然之後咁啱就喺電視嗰度咧就睇到呢單新聞啦。咁跟住我就發現，咦，都好似好嚴峻。咁所以就即刻步行咗過去廣福村嗰邊啦。因為其實路程就好近嘅啫，所以想去了解下咩事。咁但係一去到嘅時候咧，個畫面真係非常之咁恐怖。我自己細細個住大埔啦，咁都住咗十幾廿年啦。咁你話雲福苑有冇俾到一個好深刻嘅印象俾我咧？咁其實就冇嘅。咁但係經過咗琴日嗰件事咧，即係會勾起咗一種感覺，就係原來其實呢一個屋苑咧，如果係大埔人咧，基本上係你係一定會知道嘅，因為咧你行吐露港啦，咁然之後轉入去大埔嘅時候咧，必其然咧第一個見到嘅屋苑咧就係雲福苑嚟嘅。咁因為隔離嘅廣福村咧，啲樓會相對定矮啲嘅，咁所以變咗雲福苑係一個幾標誌性咁樣嘅一個嘅屋苑咯。對於大埔人嚟講，咁所以琴日即係突然間見到有個咁樣嘅景象，係真係有啲接受唔到嘅，係想像唔到係可以發生到咁嚴重啦。我去到現場咧，就上咗去廣福村嘅一條行人天橋上邊啦。咁嗰個時間咧就啱啱好係晏晝嘅4點啦。喺嗰個位置咧就可以睇到4棟雲福苑嘅大廈嘅。咁當其時啦，雲建國咧就已經係燒得都好嚴重啦。咁隔離咧嘅雲道閣咧喺呢個時候咧，就突然間就係燒得非常之勁，咁係真係突然間有好多嘅火咧喺外牆嗰度咧係咁燒上去啦。咁即係哇，當其時個畫面真係實在太過，即係完全係諗唔到點解可以咁樣。即係一棟住宅點解可以突然間成棟咁樣燒得咁犀利嘅啦？咁啊，現場有好多人圍觀啦。咁啊，其實一路睇咧就已經見到咧，即係好多唔同嘅一啲雜物啊，一啲嘅啲竹棚啊，咁一路就飛緊落嚟㗎啦。其實已經燒得好勁。咁所以有啲人話現場係啲竹棚燒晒嘅。咁其實我自己眼睇咧，就係好多係喺個燃燒嘅過程咧，係跌晒落街嘅，係好大幅咁樣跌晒落街。反而即係叫做燒得晒嘅咧，就係嗰啲外面綠色嘅嗰啲網啦。咁係喺雲道閣同埋雲建閣上邊咧，就已經見到係冇乜剩㗎啦。即係雖然個棚好似仲喺度，但係嗰啲網係已經燒晒㗎啦。有一樣嘢咧，真係我翻到屋企之後咧，諗翻轉頭先覺得係好奇怪嘅，就係成個即係災難嘅現場咧，相對地係幾平靜嘅。點解會有呢種平靜咧？就係因為之前早大半年左右啦，咁我自己住緊嗰個屋苑咧，都半夜咧就突然間個火警鐘唔明啦，咁啊唔係太知咩原因嘅。咁但係即係嗰種火警鐘嘅聲，大家都知道係非常之嘈嘅。咁就算你瞓緊覺咧，都即刻會炸醒啦。咁然之後我哋都即刻睇下究竟發生咩事啦。咁然之後就衝咗落街嘅。咁然之後嗰個嘅鐘聲咧係去到完晒啦。咁然之後
大家發現冇問題啦，佢先至即係叫間歇性地咧停響嘅啫。咁但係我哋琴日去到雲福苑出邊咧，我就發現其實係真係冇火警鐘聲，甚至乎係鄰近嘅地方似乎都冇火警鐘聲嘅喎。咁係真係都事後諗翻起就係好奇怪咯。即係點解如果你話一棟冇響咧，都可能係咪有啲咩故障咧？咁但係如果現場淨係嗰個屋苑都有8棟樓嘅時候，冇一棟響咧，咁呢個位就真係實在太過奇怪啦。再過多10分鐘左右啦，咁就突然間咧喺我哋嘅左手邊嘅嗰棟啦，咁應該係雲新閣咧，就突然間個外牆再起火啦。咁其實我哋事前就睇唔到佢後邊嗰邊究竟發生緊啲咩事嘅，咁但係就係好突然間，咁就喺個外牆嗰度就係好大火咁樣一路燒上去啦。咁如果大家有即係了解到雲福苑嘅嗰個位置嘅話咧，咁其實佢就喺海邊嘅。咁而當其時我哋喺天橋嘅位置咧，嗰個嘅風向咧，我哋感受到就係吹緊去我哋呢邊嘅。咁所以就變咗喺最開頭即係雲建閣啊嗰邊嘅火勢啦，就可能就係因為咁樣乘住個風勢一路向左咁樣去蔓延落去啦。咁即係當然我哋唔係專家啦，我只能夠講我喺現場觀察到同埋感受到嘅嘢啦。咁就其實已經係越嚟越多人喺個天橋上面就聚集啦，喺度睇啦。咁而有好多人都喺度討論緊咧，即係喂，點解喺呢個時候消防員都淨係開到一條水喉去救火咧？咁我哋可以睇到咧，即係雲福苑咧本身佢嘅樓齡比較舊啦，同埋就算去到廣福村嗰邊啦，嗰啲路咧都係好窄嘅，即係得叫做係兩邊行車線咁樣單一條行車線咁樣，真係好窄。咁究竟可唔可以真係擺到咁多嘅救援嘅車輛喺度咧？咁然之後要升晒梯上去救人啊、救火咁樣，其實得唔得咧？即係我哋都係冇得去判斷啦，因為我哋唔係專業嘅人士嘛，我哋只可以即係叫做靠估嘅啫。可能就係因為咁樣就令到消防員開雲梯啊之類嗰啲會有個阻礙喺度啦。咁同埋就係究竟當其時有冇即刻揾到水務署去即係加大個水壓去俾消防處去做呢件事咧？咁其實都冇人知啦。即係咁只能夠見到就係現場就係喺近吐露港入口嘅嗰個位置咧，就有一架嘅消防車咧，咁就開咗一個嘅水喉咁樣啦，咁就射向嗰個嘅大廈嗰度啦。咁所以就好多人喺度討論啦，議論紛紛咁樣啦。咁我自己感受好深嘅就係，其實即係一個咁災難嘅現場咧，都仲係有好多人咧講嘢好涼薄嘅。即係除咗有一啲，即係你會明啦，就係喺呢啲時候咧，唔知點解一街都會變咗消防員啦。咁而嗰啲消防員係用把口嚟救火㗎啦。咁究竟即係其實專業嘅去救火係點樣去救？我覺得佢哋係有自己嘅一套方法嘅。我哋即係普通嘅平民又唔係什麼專家嘅時候，咁其實喺現場咁樣去係咁講話啊，其實唔係消防員，我都知唔係咁做啦。咁即係講埋晒咁嘅嘢，我覺得冇乜太大意思。我覺得尤其是即係去到大概4點零嘅時候咧，就已經開始有人講，即係新聞有報道咧，就話已經有消防員係殉職咗咁嘅時候咧，我就覺得其實佢哋都已經係即係捨身去救呢場火嘅時候，你仲喺度討論佢哋唔識救火咧，我覺得係太過即係呢個
啲咁嘅説話咧，比起個災難咧係更加恐怖啦。咁尤其是即係仲當其時仲有一啲嘅學生喺我前邊啦，應該都係中學生嚟嘅。咁我係聽到有一啲真係好真實嘅，呢個係真實嘅對白嚟嘅。即係有一個學生係話，佢老豆而家喺屋企食緊花生。哇！我聽到呢句，我真係心諗，其實可唔可以有翻少少人性咧？即係我唔知呢個學生嘅阿爸究竟喺屋企係咪真係佢所謂嘅食緊花生咧？即係喺度齋睇啦咁而佢呢個即係你可能話個學生係年少無知啦，但係我覺得年少無知得嚟，會唔會真係有翻少少人性咧？即係而家講緊成棟嘅住宅都着晒火，即係已經係好多人係無家可歸嘅時候，即係點解仲可以咁涼薄咧？講啲嘢，同埋咁冇人性啦。如果嗰個係佢自己喺屋企嘅時候，咁佢又會點咧？即係我諗，可能而家好多人係冇咗嗰個嘅叫做同理心啦，甚至乎即係一個災難擺咗喺你面前，你係咁近距離去望住嘅時候，都可以講啲咁嘅嘢啦，係真係非常之恐怖。去到夜晚咧，就係見翻有好多嘅人性嘅畫面出現嘅，咁即係有好多唔同嘅 NGO 會開放佢哋嘅中心俾啲居民去暫住啊，好多人去幫手啊，好多人去搬運一啲物資過去大埔啊，咁甚至乎即係沙田區都有一啲嘅 NGO 啊，或者係即係有啲機構咁樣去即係表達可以去幫手啊咁樣啦。咁其實就即係可以睇到，即係喺一個災難面前個人情冷暖嗰樣嘢啦。咁我自己就覺得，即係去到夜晚嘅時候，見到咁多人去幫手嗰陣咧，我都覺得係好感動嘅。即係起碼即係睇到係有人會肯幫手先啦。咁但係都似乎只係限於即係比較民間嘅一啲嘅人去做一啲嘢咁樣。咁係咯，即係會好自發咁樣去運啲物資啊過去，甚至乎我身邊都有啲朋友就話好想即刻去做義工啊咁樣，即係會睇到有好兩極嘅嘢咯。咁去到4:44嘅時候咧，咁就突然間見到雲道閣咧，即係我哋喺廣福村嗰條天橋望過去右手邊掃過去嘅第二棟咧，就突然間個火勢變得非常之猛烈啦。咁就由下層咧一路係咁好大火咁樣燒上去啦，同埋成棟樓已經係冇晒黑煙㗎啦。咁跟住會見到好多嘢會係咁飛出嚟啦。咁同埋就係一路會聽到好多噼噼啪啪嘅聲啊。咁我唔可以講話係似爆炸聲嘅，因為似係啲竹棚，可能真係去到高溫嘅時候咧，佢嗰啲每一節竹中間嗰個節咧爆開咧，就會有個嚇聲。因為都幾頻密嘅，係咁聽到噼噼啪啪咁樣樣。咁去到呢個時候就已經見到個火勢係應該真係控制唔到㗎啦。咁咪即係雖然消防員都係不停咁射水去灌救啦，但係你可以睇到去到成棟樓都咁樣燒發嘅時候係，即係我諗可能現場嘅消防員係好盡力，但係我唔知啊，可能佢哋個心入邊都係覺得，即係因為我哋天橋附近有好多人都話哇，其實真係冇得搞啊，遠啊咁樣，即係只能夠等佢燒晒入邊啲可以燒嘅嘢，先至可以叫做個火勢有得控制啦。咁係咯，但係無奈即係消防員就係要咁樣去搏啦。我估計其實當其時已經係有啲消防員係衝咗入去，
喺樓入邊開始去救火嘅。咁其實去到呢個時間咧，即係最左手邊嘅雲人閣嗰度咧嘅外牆咧，我哋已經見到有好零星嘅一啲火，即係小火苗咁樣啦，就已經喺度燒緊㗎啦，燒緊外面嗰啲綠色嘅網咁樣啦。咁喺成棟大廈唔同嘅位置咧，都係會見到呢一樣嘢嘅。咁其實呢個時候都好似好多人喺度好緊張啦，即係都已經講話，哇，都已經開始見到有少少火啦。其實會唔會即係叫做救咗雲人閣嗰邊嘅外牆嘅少少火先咧？咁然之後即係叫做保得一棟得一棟咧。咁但係我估計可能真係消防員係啲雲嗰啲嘅救火嘅雲梯啊嗰啲咧，其實係去唔到嗰一邊嘅。咁所以就係咯，即係淨係睇住啲火就係慢慢咁燃燒起上嚟啦。咁其實即係我自己最開頭都係好天真咁諗咧，就係你要隔離嗰棟樓着火，可能真係要有一啲好實質，你見到啲火由一邊焫着另外一邊咁樣，佢先至會着啦。但係喺我現場咁睇咧，其實最恐怖嗰件事就係你會見到啲嘢就係會係由冇火，突然間佢會慢慢咁樣去見到一啲小火苗，跟住就會慢慢燒起咯。佢係冇經過任何嘅即係好實際嘅火燒嘅嘢咁樣去燒得着咯。咁可能就係因為個頭先講過嘅風勢啦，同埋就係或者會有一啲嘅火舌啊咁樣隨住啲風咁吹咗我隔離嗰棟樓啦。咁其實即係夜晚嘅時候咧，即係翻去睇翻好多片咧，就有啲人會擺咗一啲片，就係見到嗰啲可以防火嘅嗰啲布料啊，咁嗰啲網啊嘅片啊，就係即係一點着咗咧，就會係好快佢會熄嘅。咁但係我哋喺現場睇咧，就起碼見到有半個鐘至大半個鐘咧，其實佢都係慢慢咁喺度燃燒咯，就係冇熄過啦。咁但係佢又唔會話真係突然間燒得好快咁樣樣嘅。咁係咯，我唔知究竟呢個係咩嘅現象啦，即係究竟嗰啲嘢係唔係真係防火定點樣樣啦？但係今朝睇翻一啲嘅網上嘅討論咧，就係話嗰啲都唔係防火嘅嘢啦。咁所以就即係叫做講翻我喺現場見到嘅嘢啦。咁我喺現場咧，即係撞到一啲嘅觀眾啦，咁又同我講話佢喺去嗰個嘅天橋嘅位置之前咧，即係喺啲街道執到一啲喺上邊飄落嚟嘅嘢咧。咁其實攞上手咧都仲係有啲熱熱地嘅。咁所以可想而知就係個現場嗰個火場嘅溫度咧係真係非常之咁高啊！咁同埋頭嗰兩棟咧，因為真係燒到係我哋嘅眼見，真係入邊好似係所有單位都着晒火咁樣。咁去到有一個位直頭係唔知係咪真係燒通頂，我哋淨係見到突然間個天台嘅位置就係有好大嘅火咁樣燒上去啦。咁所以係真係好難以想像，即係一個咁樣咁現代嘅時間，可以成個屋苑突然間發生啲咁樣嘅事，即係仲要唔係淨止一棟，而係幾棟，而且係成棟咁樣燒，真係好恐怖，好恐怖。咁去到差不多夜晚啊，咁其實呢個時候個火勢咧都係睇到佢係完全係控制唔到噶啦。咁三棟即係喺我哋眼入邊見到嗰三棟咧都係不停咁係咁燒啦。咁另外第四棟都外牆開始喺度着緊火啦，下邊就超多嘅消防車啊、警車啊咁樣啦，都喺條天橋度咧有一啲應該係
附近嘅居民啦，咁係真係喊晒咁樣喺度講某某嘅佢識嘅人咁樣，仲喺個火場入邊啊。其實即係我喺現場聽到佢哋講呢個嘅情況嘅時候，我真係心諗，即係個成個屋苑已經燒到咁樣嘅時候，其實仲喺入邊嘅話係咩原因咧？即係點解走唔到出嚟咧？即係一來可能有啲係老人家啦，二來就係頭先有講過，真係可能冇火警鐘響過啦。咁其實如果講到火警鐘咧，我自己事後咧都有去反思翻啲嘢，因為早幾個月就係我自己個屋苑都有火警鐘唔明啦。其實我哋自己咧第一個嘅反應都仲係諗緊，其實係咪冇事啊？係咪應該冇嘢㗎？咁然之後就係好單純咁樣，即係打開門望下出邊睇下有冇人走啊，有冇煙啊？咁都結果就係搞咗成，即係都叫做係5至10分鐘啦，咁先至真係覺得喂好唔對路，先衝落街咁樣啦。即係而家咁樣去諗翻轉頭，其實我哋自己個危機感其實都幾低嘅。即係假如真係有一啲咁嚴重嘅火災咧，其實可能我哋即係早走10秒咧，都係一個關鍵嚟嘅。咁所以就唯有喺呢度即係同大家講就係，假如真係聽到火警鐘聲，走火警呢樣嘢真係必須，即係唔好覺得哇冇人走自己走，好似好傻仔咁樣。我而家真係唔會咁諗喎，係咯，即係要有翻個危機感咁樣，同埋就係唔好覺得災難離我哋自己太遠，因為有啲嘢係真係人算不如天算，就係好多人都估計唔到，哇！成個屋苑都可以咁樣燒，咁其實即係會唔會自己有朝一日都突然間會面對一啲咁樣嘅災難咧？咁即係要有翻個危機感。去到最後啦，而家就係27號朝早啦，咁其實個火咧都係未叫做完全救熄嘅。咁呢一單都真係可以話係香港一個非常之咁嚴重嘅災難啦。我哋都真係睇下係咪可以盡自己嘅能力做少少嘢啦。究竟可唔可以做到義工去幫下手咧，定係點樣咧？咁唯有希望即係唔好再有太多嘅傷亡啦。咁我哋亦都唔好即係繼續喺網上講一啲太過無謂嘅一啲討論啦。即係尤其是我見到有啲直播嘅片咧，下邊都仲有人留言話佢係咪 AI 片嚟㗎咁樣。即係我覺得都幾恐怖。即係嗰啲片已經係喺一啲新聞嘅 channel 出㗎啦，咁你都仲要問係咪 AI？ 咁我覺得呢樣嘢其實都反映咗個人嘅智慧啦。咁雖然而家真係好多嘢係好似好假咁，但係都要憑自己個智慧去分析翻件事係咪真啊。即係尤其是咁多人都已經喺度講緊咁嚴重嘅時候，都仲可以諗係咪假，真係實在太恐怖。係啊，所以就希望大家都即係以呢一樣嘢嚟警惕下自己啦，即係有翻啲危機感，尤其是喺而家呢個香港好似咩都會發生到嘅時候咧，咁就唯有真係大家都警惕下自己。如果之後即係再有啲咩嘅特別嘅情況，千祈唔好諗災難離得自己太遠咯，就係要第一時間就要諗辦法去應變咯。